唔怕坦白講，以我今時今日嘅身份同埋地位，依家對抗路，我夠膽講句，我唔怕任何人。你話我考硬都係咁講噶啦。就好似呢期對線阿紅兒西楚霸王，個朵都幾響，不過啲實力就係認真麻麻地嘅，唔係吹水噶。你睇我一刀沉埋落嚟，跟住一刀落，喂。係咁嘅，正所謂凡事立一線，日後就好相見。你冇理由一上嚟就要攞人哋命，咁係唔啱嘅。不過識我吹水強嘅人都知，我有個壞習慣，就喺前期嘅對戰中，我收唔到人頭係唔會走嘅，又或者係我送個人頭咯，你自己揀。醜話就講喺前頭，你自己執生啦。我依家仲有個閃，佢插翼，都唔使我出手。可以睇得出呢個紅兒經過啱先嗰波，依家見到我好似見到鬼咁。睇怕佢最少要食2支驚風散先可以定到神。我一嘢食，死火中計啦！仆街啊！唔怪之得喺度炸死，原來係有埋伏。啱先嗰波係我睇輕敵啦，不過唔緊要，識我吹水強嘅人都知喺對戰中有少少失誤，我快會作出調整。就好似呢個阿南喺呢度打嘢，俾我及到佢啦。我唔係同你講，佢已經係九死一生啦。我一嘢波落，哎呀，劈唔到佢添。呢個死人法師喺度左頭左勢，我真係忍佢好耐啦。上一波佢又喺度搞震，你真係未死過啊！分到對空路，你咪睇我依家呢個血量，我仲可以單殺一次呢個紅魚。趁佢唔覺一個飛鏢，噼里啪啦一套落嚟，冇猶豫直接兜頭劈佢。睇到未？啲傷害真係講笑噶，僆仔呢度你插翼都能飛啊！喂！呢波我哋要上嚟帶條兵線啊！有人，喂，兩個冇計啦，唯有自由佢啦。縮手縮腳一直都唔係我嘅風格，況且佢哋兩個脆皮仔，我根本冇放佢哋喺眼內，連暈拖都唔敢啊！真係可能想象佢哋依家有幾驚。不過坦白講，你暈唔暈手個結果都係一樣嘅。呢波就架勢到全部殘血，今次輪到我拋頭露面啦，執人頭我最拿手嘅。喂，我頂你個肺俾佢控到添，爭啲一個人頭都執唔到。睇咁嘅運境，應該差唔多可以入波啦。我依家手上仲有個閃，睇定啲，搵機會可以做低個法師。我唰一聲上到嚟，嚇都嚇死佢啦，仲使打？